二叔婆恭喜發財，利是到來。想有利是的嘛，講翻兩句祝福語得噶。得，今年馬年喎，咁就祝二叔婆馬不停蹄。馬不停蹄，雙句信我話唔得。咁就馬馬虎虎。哎呀，冇句好嘅，唔要個馬字咧。咁就祝你早生貴子，添丁發財。你都亂陳嚟個，停水停電，仲要生咗咩正神仔？係喎。有啦，呢句實得。祝你六畜興旺。老細埋單。好嘅，250水魚埋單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250水魚埋單咯。你先250，你先水魚啊？識唔識講嘢噶？係250號房食咗隻水魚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幾錢啊？167。哎呀，啱先至話我250，依家又話我167，你係咪玩嘢啊？我冇話你啊，167嘛。唉，做生意用下個腦得唔得？呢啲咁嘅數字啊，好心你就唔好收啦，收多2蚊都冇咁嬲啊，真係。169。未埋單先啦，我翻去點多2個菜食先。二叔婆，你中午係咪偷聽我講電話？呢隻笨機吉啊，偷聽就偷聽啦，仲要到處唱衰我。我邊有噃，我都係實話實說啫。我實你老味啊，到處唱我溝咗個阿婆。唔係咩？我係話溝翻俾阿婆，仲講阿婆俾錢我去買勞斯萊斯。冇錯啊。我係話然後攞錢去幫阿婆買螺絲。唉，仲講我買完勞斯萊斯今晚就喺阿婆度瞓。你冇邊啊？我係話我買完螺絲就今晚落深圳。最仆街嘅仲係講我去瞓就係為咗要細路哥。又唔啱咩？你吔招啦！我係話去深圳係為咗去唱歌。你隻仆街，搞到依家啲女個個見到我都掉頭走。你叫我以後點溝女？個老爺我真係服啦！順風順水順人意，多仔多福多銀紙，順風順水順財神，有車有樓有女人，好食好住好風光，有仔有女有健康，好山好水好環境，有權有勢有前程，天丁天財天長壽，多金多銀多女溝，自財自富自好運，多姿多彩多女根，旺丁旺財旺屋企，有田有地有福氣，發孝發燈發大財，有型有款有人愛，聽仔有份俾個讚，撈乜都掂慢慢嘆。喂，做咩唔上班啊？做生做死都唔夠你班仆街有錢，想跳舞啊？你唔上班仲加窮啦，傻仔！屌，唔上班又窮，上班咧就又攰又窮。講真啊，窮我未驚過，我驚攰啫。啊，唔上班佢餓死㗎喎。你見過上班出死嘅？你見過唔上班餓死嘅咩？啊，你老味啊！唔上班最多都係經濟有問題，一上班咧仆街連個精神都有問題。我叫咗你好多次嚟我屋企燒烤嘅咧，你硬唔聽嘅咧？乜我係咁嘅人咩？吓？事到如今，老闆娘，你同我聽清楚，發定位過嚟。係我點啊？喂，老細，做咩啊？就嚟過年啦，未搵到錢啊！你嗰度有咩搞下咁啊？汽車進出口管理執行官啊，山泉空間改造拓展項目部執行總監啊，或者要我做一個售萬千少女啊，朝思暮想啊，牽腸掛肚嘅男人嗰啲都 OK 噶。屌，停車場保安係阿爸做噶，
做泥水送快遞都停工過年啦。公共衛生系統管理所副所長我都做過下噶，我有經驗噶，我都得噶。連阿姨洗廁所啲飯碗你都搶，你好冇人性噶。總之我乜嘢都做噶，有錢揾就得噶啦。咁就做人類同情心測試專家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，有錢揾就得噶啦。係做乜嘢噶吓？乞衣。啱買咗條高鐵去都上牌，搞到遲晒到添。唔好意思啊，到門口啦好啊。嚟啦，起櫃啦。咪住先，二叔婆，幾年冇見，等我點多兩個靚菜先，好嘛？不差錢啊！服務員，你好，你兩公婆有乜嘢幫到你啊？你冇亂講喎，幫我清清一條糖品。好嘅，有啊，有，點會啫？幫我整條10斤8斤嘅，有冇啊？有，老細你肯定生痔瘡啦，食糖品的㗎喎。再幫我整多個椒鹽黃芪骨，有冇？有，唔該埋單先啦，88萬。咁多菜夠食咯，唔要啦，起快。劉生要客房嘅，我開口噶啦，4月送去休息下。頻撲撲得個殼，做生做死本命搏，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做得太監如左角，忙忙碌碌冇積蓄，一日3餐4白粥，早出晚歸做到哭，一睇荷包淨晒篤，日捱夜捱傷筋骨，做埋得個吉，衰起上嚟冇樣得，人窮做到西都黑，一日到黑冇時閒，加班加到眼淡淡，做嚟做去負資產，真係仆街冚家產，捱得凄涼人又老，錯把少女當情寶，世上只有單身好，日後冇錢領低保。阿姨你好啊，我係嚟同你個女相睇嘅。你拍過幾次拖啊？一次都冇。我結過5次婚。仲浪過我，我先係3次。有冇車啊？我老豆有。有冇樓啊？我老豆有。存款呢？我老豆有。乜都你老豆有，咁你要咩啊？我有我老豆。我個女同你唔適合做夫妻啊。咩意思啊？做兄妹適合啲。點解啊？因為我適合做你個老母。喂，唔好走啦，帶我去見你個老豆啦，唔好走啦。咦，阿郎，仲未翻去過年咩？唔翻咯。點解啊？今年我哋村落咗規定啊，冇帶女朋友唔准翻村過年啊，幾十隻呼奶喺村口守住啊。超簡單啦，租個翻去咪得咯。唔得啊，今年啲行情升咗價，靚啲索啲嘅要3萬，一般般嘅要2萬，最仆街嘅就係連隻死肥婆啊，200斤重啊，都要收成皮嘢。冇計噶喎，肥婆都係頂住檔先咯。最弊我成副身家都冇一皮嘢咧。事到如今只有一個人幫到你。邊個啊？我捱下義氣啦，我跟你翻去。這年輕人免費噶喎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早啲我都